人渣隊長。唔使你出手，今次係我哋同怪獸嘅戰鬥。連環雷霆機關炮，而家仲未到超人插手嘅時候，你之前係咁樣同我講噶。每一次地球防衛隊戰鬥到極限嗰陣時，超人就會拔刀相助。而家唔係我哋方巡隊，仲未去到需要支援嘅地步。只不過超能系統已經到咗時限啦。唔係，戰鬥而家至正式開始，真正嘅極限仲有好耐先到。搵到啦！你哋睇下，怪獸喺粉碎嗰陣，會喺呢個地方分泌再生酵素出嚟。準確打中嘅話，酵素就分泌唔到，薩拉曼多就冇得再生。不過要打中喉嚨，咁咪要同怪獸正面攻擊咯。咁樣好易俾怪獸啲火球打中噶。有辦法啦，有辦法消滅薩拉曼多啊！有大和陣式啊！咩話？大和陣式？陣式所應用嘅係彈弓刀攻擊法。陣式由兩艘戰機所組成。呢個攻擊陣式經常用嚟對付怪獸同埋飛碟群，效果都唔錯嘅。帶頭嘅戰機飛近目標再轉方向，分散敵人注意，後機就立即攻擊。犀利啊！隊長，個陣式你會教我噶嗬？你唔學我都要逼你學啊！我為咗要學呢個陣式，真係落咗好多苦功。夢美，將啲資料傳俾我。Jessie， 你個蠢材！你知唔知我練咗幾耐啊？大和陣式咁易用嘅咩？失敗嘅話，都未開始做你就諗住點樣失敗？咁我哋點可以成功啊？阿龍，我對自己有信心，用大和陣式啊！未來地球嘅存亡交俾你啦 ！GIG。宇宙導彈發射！我冇令你失望。哇！薩拉曼多仲喺度啊！不過佢冇再分泌出酵素。強澤隊長，
喺嚟緊嘅戰鬥入面，你一定需要佢。嚟緊嘅戰鬥，好開心遇到你。如果唔係，我絕對唔會有超人呢個身份。唔係，唔止我一個，仲有一個你熟悉嘅人。成熟咗好多喎，阿龍。協助梅比斯，要照顧你嘅隊友。隊長，你諗住走啦？阿龍，太過分啦！以為你終於肯翻嚟揾我，而家你講唔夠兩句就咁就走咗去，唔准走啊！即刻翻嚟啊！超人5大誓言，喺翻學之前，記住一定要食飽先。好天嗰陣，記住一定要拎啲被出嚟曬。3、過馬路嗰陣，記住一定要睇清楚有冇車先好過。 4、凡事都要靠自己，唔好指意晒其他人。可以唔使着鞋喺第一度周圍走，咁先係最開心。聽到啊？係你教我噶，超人留低嘅說話，我全部都有記住噶。碧須隊長，我冇事啦，隊長。我哋咁多個一齊保衛我哋嘅地球。